Hello，大家好，我係 Charlton，我係香港嘅作家，亦都係一個社會企業家。咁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會有 similar 嘅 experience 㗎啦，因為大家可能一打開你嘅 social media 睇到嘅嘢都係你朋友光鮮亮麗嘅一面，所以記住其實你喺 social media 睇到嘅嘢未必會係一個 whole picture 啦。咁而我咧會有少少嘅 tips 都會想 share 嘅。第一個試下 social media detox，嘗試抽離下一個嘅社交媒體一陣先。嘗試係專注翻你自己嘅 reality life 啦。其實 social media 大家都係想 present 佢哋最好嘅一面，咁樣呢個就係想 show 佢哋個 image 出嚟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可能專注翻你嘅現實世界啦。但可能我哋冇專注到喺現實生活入面有啲乜嘢究竟係可以帶俾到快樂嘅咧。咁記住啦 ，social media 睇到嘅嘢咧都未必係真嘅。focus 喺自己生活過得好就好啦。如果你或者你嘅朋友正在受到情緒困擾，記住你永遠都可以揾人傾㗎。Suicide Prevention Service 亦都會提供服務，你可以打以下嘅電話：23820000。記住你唔係自己一個㗎。